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件緬甸玉，題材係小孩戲獅。隻獅子係紫色嘅，攞個巧色，獅子係紫色，下面呢度睇到有啲波種子啲啲。其實呢件料呢，做幾個蛋面都相當值錢喎。係啊，有綠色嘅部分做咗如意啊、靈芝咁樣。哦，你哋上面做一隻獅子仔添，係真係陰公，真係難為做嗰個真係，都相當複雜啊，做死人。可惜啊，可惜呢度有啲顏色喺度咯。客人講做之前睇唔到嘅，冇㗎，撳咗落去先見到，遺憾咯。但係呢件嘢都係好靚嘅，好靚。聽佢講個價錢，以前幾多錢買，幾多錢買，聽完就算啦，冇可能嘅事情。係啊，佢講嗰啲價錢根本冇可能嘅事情。啊，淨係呢粒開個蛋面都賺到傻咗啦。OK 嘅，OK 嘅，好大件啊，擺件。